即係順手幫我買埋2號嘅大肉腸 Win 嚇10蚊就快開跑㗎啦。又唔使咁快，快極都仲有2個字。又唔使咁慢，行神運留翻朝頭早啊！真攞膽！喂，老表，你都幾巴閉。千祈唔好咁講，跟住又輸啦！輸咗啦！你去月行出嚟托參啊？喂，點解跑邊隻啊？我就輸咗咯，跑嗰隻大肉腸啊！大肉腸係嘛？係啊！點啊？中咗！梗係啦，唔係咩啊嚇？好嘢夠兩嚿水都好嘛，天哥係咪先？屙多篤可賀佢先。嗰件嘢翻嚟。誒，翻咗嚟啦。咩嚟㗎？飛啊！呢張六合彩嚟㗎嘛？買呢張咩？梗唔係呢張啦。會唔會同入邊啲客啲飛撈亂咗啊？哎呀，梗係同嗰個阿婆撈亂咗啦！邊個阿婆啊？你阿婆啊？唔係嗰個投注站嗰個阿婆咯。